唔理係咩年紀都好啦，係小朋友中學生或者係大人，喺好多時候咧，我哋會有好多嘅困境啦，好多嘅困擾啦，面對好多嘅壓力啦。係啦，嗱呢個咧我係打氣嘅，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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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咁將呢個咧笠住阿井 Sir 嘅手咧，咁就可以保住佢隻手啦。即係講而家我隻手係冇錯，一陣間仲係咪我嘅就未知道。1、2、3。其中包括一啲嘅報紙啦，一啲嘅童軍繩啦，好配合主題啊。仲有一隻漏咗嘅手啦，一件褸同埋一個一個窗簾布嘅，得唔得？呢個係咩結咁犀利啊？死結添，鬆嘅，實啲實啲，有咁實得咁實得㗎啦。另外兩邊咧都冇人可以上到嚟嘅。好啦。綁就綁實咗啦，咁跟住咧，我就請咗你咧小精靈咧上嚟幫手嘅。喂，我叫你着，你就幫我着，要添啊？喂，咁樣我好難收科嘅喎，幫我解咗啲結先啊！好啦，你幫我解咗啲結先啦，咁就。但係只要我哋係可以保持一個冷靜嘅心態，我哋係仔細佢去分析而家嘅情況，我哋相信自己咧係可以有呢一個能力，我哋咧係可以發揮自己嘅能力咧，係可以解決咧所有嘅問題嘅。其實我咧事先咧就準備咗一個預言，見到啊？預言就將佢放咗喺個信封度。係啦，不如嚟咁啦，你幫我 check 下呢個信封係咪完全密封㗎？係嘛？係啦，你幫我收埋佢嗱，因為一陣間你要幫我保管住呢個信封㗎，你將佢收埋佢喺呢個最隱蔽、最安全嘅地方。係啦，你身上喎，得，其實褲袋 OK 啦，係褲袋係啦，褲袋得㗎啦，中間揸住係咁樣打橫，係啦。中間揀任何一個位置，你想去邊度剪落去都得㗎。但係睇住剪啦，唔好剪親我隻手指啊嚇！我唔想一陣10隻手咧，係放手 OK， 放心剪啦，係啦，剪埋個剪腸咁剪。係你1、2、3，執好，係啦，剪完係啦，執翻佢先。係啦，咁剪完之後，不如咁啦，你幫我讀一讀，你見到嗰行字啊，第一行係啦，俾個咪有冇咪啊？係第一行係大聲讀出嚟。金牌背後的。係，俾我揸住個膠剪度。金牌背後的成長故事，只有19歲嘅葉鴻輝依然氣定神閒。麻煩你又大聲咁讀一次，係啦。金牌背後的成長故事，只有19歲的葉鴻輝依然氣定神閒。係啦，呢個寓言故事咧，係啦，就係同頭先位同學讀嘅一模一樣。我哋唔該曬呢兩位。咁所以希望大家各位小朋友係啦，將來大家都可能遇到工作上或者學業上都有好多困難，但係希望大家唔好放棄，係啦，繼續努力。我哋相信大家嘅將來一定會好成功、好美好嘅。多謝大家。